个虚大。Appalachian sunrise meets my skin. Appalachian sunrise meets my skin. Even with my eyes still closed, I can feel it coming in. Golden, I'll follow only golden, golden, golden things. Mountain laurel high fives for miles in spring. Rainbow trout and hummingbird wing. Golden, I'll follow only golden, golden. This is a good a day as any to start the rebuilding of life. The roads that lay open are many when the old one's gone under the knife. And I can feel the sun on my skin, beginning to thaw from within. Today and not tomorrow, there's no time to borrow. Today is a good day to live. This morning has a clearer light as any to see the horizon in the far. Excuses were 2 for a penny, but they've all gone out the window of this car. And when I feel the wind on my face, all that ever was is a wreck.
呢排嘅天氣我真係搞不懂啊！琴日明明係好乾燥好天啊，跟住今日即刻跌到落去得返14度，跟住又好濕好陰咁樣。Hello， 大家好嘛？今日呢個天真係非常之陰啊！而家3點幾嘅晏晝已經好似就嚟夜晚咁樣。如果唔係我影到呢個窗呢，可能大家又會以為而家係好黑嘅時間咯。但係其實出邊仲光嘅，只不過係比較陰天啲啦。咁所以屋入邊呢就睇落會比較陰啲嘅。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嘅書單啊！呢個書單咧可以係講係適合陰雨天睇嘅治癒書單啦。因為咧相信唔係淨得我係咁啦，好多人咧都會受到天氣咧影響心情嘅。一瞓醒見到個天陰陰，又落雨又潮濕又凍咁樣啦，就可能咧嗰日就已經冇乜能量噶啦。咁喺呢啲天氣入邊咧，有書嘅作本咧就最好不過啦。而今日介紹嘅呢5本書咧，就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合呢啲陰雨天啦，沖杯茶咧，坐低慢慢睇嘅。首先咧係非小說裏邊，第一本咧係呢本書仔啊，叫做《Sound of Silence》。其實咧呢本小書仔啦，就係我4-5年前去睇蔡韻之佢嘅 talk show《Sound of Silence》嘅時候買嘅。咁嗰個 talk show 入邊咧，就係有一個好重點咧，就係講到我哋咧做人係需要維持呢個好奇心咧，而令到我哋咧有持續咧生活落去努力嘅一個動力嘅。而呢一本書仔咧就係記錄咗蔡韻之咧佢平時咧因為好奇心驅使之下咧而作低嘅一啲小事或者係叫做冷門嘅小知識啦。雖然咧睇完之後咧奇怪嘅知識會增加咗啦，好似冇乜用咁樣啦，但係咧我哋嘅生活咧有陣時就係需要呢啲看似冇乜用嘅知識，去令到我哋咧又繼續有好奇心啦，就有生活落去嘅動力嘅。讀一篇其中一個俾大家聽下啦，譬如呢個好短嘅啫，一個人嘅動脈、靜脈同毛細血管網絡嘅總和合共係6萬英里長，足夠環繞地球2週半甚至更加多。然後第2本咧就係《湖濱散記》啦，《湖濱散記》咧佢嘅作者亨利梭羅啦係一位18、19世紀嘅哲學家嚟嘅。可以話咧係當代嘅一個極簡主義者啊，即係嗰陣時可能未有呢個 term 啦。咁本書咧就係記錄咗亨利梭羅佢去到一個渺無人煙嘅地區森林湖嘅附近，揾到一間破舊嘅小木屋咧，喺嗰度隱居咗幾年嘅一啲所見所聞。每次咧，我覺得自己俾一啲外在嘅事情困住、捆綁住嘅時候咧，我都會想拎翻出嚟睇嘅呢本《湖濱散記》。佢入邊所講嘅描述嘅關於簡單生活嘅精髓，係會令到咧人一睇完咧就會覺得，所有身外物都唔重要嘅，會令人咧放低咗一啲有關物質上嘅重擔啦，或者枷鎖，而係去專注翻咧眼前眼下嘅生活嘅。然後咧第3本係呢本叫做《你可以難過，但別為一句話傷透心》。我諗咧有呢個高敏感型人格嘅人咧，即係高敏人啦，都好容易咧會因為人哋嘅説話咧而令到自己覺得唔開心嘅。以前咧我都係一個咁樣嘅人，自從咧辭咗職，即係冇返 full time 之後，已經好咗好多噶啦。但係咧，如果你唔係好似我咁樣咧，可以即刻辭職啦，或者可能冇打算辭職嘅話咧，咁呢本書可能會幫到你嘅。呢本書入邊咧就會有40種嘅情景練習，呢40種嘅情景啦，我相信高敏人咧睇咗會好有共鳴，即係喺日常生活啊或者工作上面咧，我哋會聽到好多嚟自其他人嘅説話咧，而嗰啲説話咧會令到自己聽咗唔舒服啦，可能好想反駁或者覺得委屈嘅。咁而作者咧就住呢40句説話，就去同我哋講，聽到呢啲説話嘅時候，我哋可以點樣應付啦，心態上可以點樣去轉變啦。有一句就係，我相信好多人咧都好認同、好有共鳴噶啦，就係我為你好咋。即係無論咧由細到大去邊度咧，好似都會聽到呢句説話，我為你好咋。睇咗呢本書咧，我發現即係除咗係 for 我哋呢啲
高敏感嘅人咧去睇，去即係應付我哋平時可能聽到嘅一啲説話唔好聽嘅説話之外咧，都令到我咧會反思翻我自己平時講嘢嘅一啲用字啦，或者態度語氣嘅。因為有陣時唔單止係我聽咗人哋嘅説話，我會 hurt，可能我自己一啲唔小心嘅發言咧，都可能會 hurt 親人嘅。咁睇呢本書就會令我反思多咗我自己嘅説話方式咯。咁加上咧呢本書佢入邊有啲幾得意嘅貓貓插圖啦，配文字解說，所以咧都非常之易讀同埋幾得意有趣嘅。咁暫時我未睇晒嘅，但係睇咗一半到啦，都覺得咧幾唔錯。跟住嗰兩本咧係小說類嚟嘅，第一本咧就係如果我們無法以光速前進啦，係呢個韓國作家金草葉嘅作品嚟嘅。之前咧我都有 share 過我好中意金草葉呢個作者嘅作品啦，但係原來我冇喺一條片嗰度正式介紹過呢一本嘅短篇小說集嘅。呢本如果我們無法以光速前進嘅短篇小說集咧，佢入邊有7篇故事啦。咁都係一個近未來嘅科幻背景嘅，但係咧雖然佢係科幻故事啦，但係佢哋講嘅嘢其實好日常，係我哋會揾到共鳴嘅事，至少我自己會好深刻共鳴啦，揾到。同埋我睇完之後咧，係反思咗好耐，即係入邊每一篇故事都引起我自己嘅反思。讀完咧會覺得即係會有少少活着真好嗰種嘅感覺啦。佢唔係一啲好雞湯嘅故事，但係咧佢會令到你深刻反思自己嘅生活嘅。金草葉咧就對於呢一本書嘅主題思想啦，佢就咁樣講：哪怕是在遙遠的未來，也還是會有人孤獨和寂寞，並且渴望觸及些什麼。不管生活在哪裏，哪個世代，我都不想放棄相互理解這件事。非常推介。然後最後一本就係解憂雜貨店啦。相信咧，如果聽過啦或者熟悉東野圭吾嘅朋友咧，都會知道佢向來嘅風格咧就係佢寫開懸疑噶嘛。佢去到最後咧個故事嘅最後咧，佢會將所有毫不相關嘅角色啦或者係支線故事咧都連得翻埋一齊嘅。咁解憂雜貨店都唔例外啦，都係一個咁樣嘅故事。但係咧，佢嘅懸疑就唔係一個重點啦。喺呢本書入邊，呢本書咧係走一個溫情啲嘅路線嘅，就講咧有3個小偷啦，佢哋喺某一次犯案之後逃走緊嘅時候咧，就誤入咗去一間荒廢咗好耐嘅鋪頭嘅吉鋪入邊。咁咧喺入邊躲藏期間咧，就突然間收到咧嗰個門口有個叫做信箱投信箱嗰個位置咧，收到一封信咁樣。咁入邊嘅信咧，原來係來自咧好多年前呢間雜貨店佢仲營運緊嘅時候咧，收到嘅信。咁嗰陣時個老闆咧就會去幫人咧，幫其他即係附近嘅街坊啦，可能就去幫佢哋解決一啲煩惱啦，或者俾啲意見佢哋嘅。咁呢一本睇到最後咧，佢又係會將所有嘅角色咧都串連埋一齊，就會有一種咧好療癒、好治癒嘅感覺啊！嗰陣時我記得我又係喺一個好陰天或者係冬天嘅時候咧，開著盞小燈啦，跟住沖杯茶去睇咧嘅夜晚去睇嘅，非常之適合。如果大家睇過佢電影嘅話咧，我都好推薦睇翻原著啦。佢嘅書咧同佢嘅電影改編咧係完全兩回事嚟嘅，係啦。如果你覺得電影唔好睇咧，就因為佢改得唔好啦。但係書係寫得好好嘅，非常之中意，就係咁樣啦。依家咧個天已經係非常之暗啦，同埋咧我相機都已經冇電啦，所以而家講嘢咧係越嚟越快嘅。咁啱啱好咧已經介紹晒今次嘅5本嘅書單啦。好，咁今次嘅片咧就嚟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次再見啦，多謝你哋嚟睇啊，拜拜。